好，咁咧我係Gianna 同埋 Nicholas 嘅代母啦。咁佢頭先都有講咧，其實細細個我已經，我學生喺度。其實我細細個佢已經跟我翻嚟晒，因為佢喺我屋企 sleep over，然之後佢就焗住要朝頭早起身同我一齊，即係去彌撒啦。咁即係講緊係30幾年前，即係嗰個種子已經原來佢仲記得喎，咁所以我覺得係好感動嘅。咁 Nicholas 係一個好理性啦嘅男人，我覺得最難就係呢啲男人，即係你係冇辦法同佢講信仰嘅。即係我自己係舞蹈班老師啦，我自己係一個宗教科老師啦，即係我咁多年嘅工作，我覺得最難搞就係呢啲男人。咁所以咧，我從來冇諗過佢會陪伴 Gianna 一齊即係領洗啊！所以我今日係好期待，亦都覺得即係聖神嘅工作㗎嘛。希望佢哋兩個踏入今日我啱啱買咗份禮物俾佢咧，亦都呼應咗佢哋嘅頭先講嘅嘢，就係一個信聖家嘅像。因為我希望佢哋本身已經係一個好美好嘅家庭，但係有咗呢份信仰，我希望佢哋個家庭會更加似一個嘅即係有愛、更加有愛同埋有天主嘅陪伴嘅家庭咯。咁衷心祝福你哋。